心解決問題啦。咁我哋咧有淨係幾樣呢個軟件嘅事情要解決咧。咁咧請大家喺 Zoom 嗰度保持靜音啦，免得我哋背景咧有噪音嘅。咁大家都可以用到我哋嘅 PPT 啦。未必係應該要用嘅，但係咧你哋都可以使用到誒屏幕底下嘅呢個問答嘅功能嘅。我哋會全力以赴咁回答佢哋啦。我哋都可能會停低嚟解答其中嘅一啲問題啦。咁我哋都對呢啲問題係持開放態度嘅。所以咧，我哋都好希望咧，你哋將呢一個問題放喺討論欄嗰度，等我哋討論啦。喺屏幕底部嗰度有一個問號標誌啦，同埋都有標誌，同埋都有一啲字幕可以俾大家睇嘅。同埋我哋都有美國嘅手語，同埋更加其他多嘅語言啦。希望大家可以利用好呢啲工具。多謝晒，早上好，我哋 Stephanie Cooper 都好開心啊！今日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啦，同埋多謝大家一齊，多謝大家出席呢次會議啦。咁我而家睇咗下咧，誒睇咗眼啦，睇到有好多市政府嘅代表一齊係出席咗呢個會議嘅。咁我肯定咧，仲有好多。我都好感激大家嘅投入啊！多謝大家抽出呢個時間，同埋咧，我都見到啊，其他波士頓港嘅其他合夥人啦，同埋其他合作夥伴，都好多謝大家。咁呢個計劃嘅核心部分咧，就係共同創造呢個沿海計劃啦，所以我哋要一致咁樣用沿海復興嘅產品啦。我哋係需要你哋嘅意見達到呢個目標嘅。咁我哋嘅呢個海岸線嘅復原力計劃咧，依然係我哋嘅重點。咁今日咧，我哋一齊分享下我哋計劃嘅流程啦，特別係分享我哋嘅草案，同埋喺近期適應期方面，我哋係想知道你哋對呢方面嘅反應嘅，想知道你哋嘅意見啦，對於我哋嘅沿海抗疫策略啊，係有咩意見嘅？咁我想強調咧，我哋一直係進行緊成個流程嘅，咁而家咧分享嘅就係一個草案嘅形式啦。咁咧，希望你哋嘅知識同埋意見咧，可以作出貢獻啦，令佢變得更好嘅。好啦，多謝 Cooper 副局長所講嘅，我哋今晚有好多嘢要講啊。咁我哋咧就一樣咁會繼續為呢個海岸復原力嘅工作咧繼續努力嘅。咁中間咧，我會花一大段時間咧嚟討論短期嘅適應區域呢個話題嘅。然後咧，再講少少個分析啦，同埋近期嘅一啲海岸嘅危險。到時候咧會俾一啲機會大家問問題啦，同埋提供反饋嘅。然後繼續落嚟第二個大嘅項目嘅主題咧，就係國家層面嘅工具去解決沿海地區嘅抗疫能力嘅。咁呢個咧，我哋喺開會秋冬季開會嗰陣時嘅民意檢測咧，已經係收到好多人嘅反應啦。所以咧，我哋就係一齊咧起草咗呢個草案啦，加咗啲國家嘅工具去對呢啲問題作出響應嘅，幫我哋去改善佢嘅。並且咧，我哋有時間講下下一步咧，意識到咧，我哋而家今晚講嘅材料其實好密集嘅。咁我哋下個禮拜咧會安排下上班時間啦，等大家分享你哋嘅意見啦，然後問更加多嘅問題嘅。咁咧，我哋再嚟講下咧今日嘅呢個討論要點樣開展啦，同埋係點樣建構出嚟嘅。咁咧，咁樣等成個討論係比較有建設性嘅。咁我知道咧，大家都好熱心啦，所以我好感謝大家嘅關注啊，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好忙嘅，但係我好感激大家一齊嘅努力咯。希望咧，你哋今次咧，可以咧，就係首先咧，假設大家嘅
假設大家嘅發言咧都係善意嘅，並且咧注意到對其他人嘅影響啦，同埋咧對於其他人嘅解釋角度咧係持一個開放態度嘅，同埋咧就係留出空間俾人哋啦。同埋你自己都可以爭取一啲空間俾自己啦。比如話咧，你係傾聽人哋講啦，俾空間人哋講啦，又或者係爭取一啲機會俾自己去分享你嘅反應嘅。咁咧，我哋希望你哋會咁做啦。你哋可以睇到我哋有好多媒介咧，可以聽到你哋嘅意見嘅。所以咧，我哋都希望所有人咧都可以作出貢獻啦。咁最重要嘅就係咧，你唔一定咧話要需要自己有一啲技術嘅專業啦，去參與到我哋當中嘅。誒、任何問題咧都冇話係好愚蠢或者係好蠢嘅，只要問出嚟就係好問題㗎啦。咁跟住我哋就會嘗試咧去解答呢啲問題㗎啦。你哋可以嘗試咧用屏幕底部嘅呢個問答環節啊，問答嘅功能咧去提出問題嘅。咁咧，因為問題好多啦，如果你哋即係我哋唔一定可以跟得上啦，所以你哋可以將佢放喺聊天框入邊，呢個問答框入邊嘅，我哋會嘗試去解決佢哋嘅。咁開始之前咧，我哋一齊咧講一講關於而家我哋會用到嘅工具啊，叫做 Mentimeter 嘅。開會期間咧，我哋係會用到佢嘅。咁咧，你可以通過我哋嘅網頁啦，又或者係掃描我哋角落嘅二維碼去加入佢嘅。咁咧，等我哋知道，請等我哋了解下咧，邊一種類型可以代表到你啊？你係居民啦，定係社區成員啦，定係商人啊？市政府代表、州政府或者聯邦機構代表，或者其他代表嘅。咁呢啲情況咧，我哋都好想知道你哋係代表邊一方嘅人員出席嘅。好，我睇到有仲有比較多人加入啊，咁我會將呢個 link 咧放喺聊天室度嘅，然後咧我哋可以進行一個 Mentimeter 嘅民意投票啦。你哋可以繼續打開呢個窗口喎，因為開會過程當中咧，我哋會再次使用到佢嘅。咁呢度咧，你哋可以留低自己嘅反饋啦。咁咧，我哋知道咧。會議上面有好多代表唔同部門嘅人嘅，所以咧請大家繼續回覆。好嘅，而家咧我哋交俾 Diane Moran 啦，佢係抗疫能力嘅呢個首席嘅負責人嘅。好多謝大家啊！大家早晨好。咁咧，我同咧伊麗莎白同埋 Cooper 副秘書長一齊講。咁咧，大家一齊咧就係花幾個鐘啦。都知道大家好忙啦，我都感謝大家嘅投入啦。咁咧喺我哋咧可以開始花幾分鐘時間咧，重新去引入關於呢個海岸線復原力嘅計劃成個內容嘅。咁你可能咧第一次嘅呢個公開聽證會咧係未加入啦，未聽到啦。咁上一次開會咧，我哋係舊年秋天嘅，但係我哋需要更新一下啊，所以咧就2023年11月咧，我哋推出咗咧呢個海岸嘅復原力嘅計劃，已經有1年幾噶啦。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咧呢個計劃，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次公開嘅聽證會啦。但係成個過程嘅真正目的咧，就係為海岸嘅抗疫能力啊，去發展一個全面嘅框架。我哋知道咧，沿海社區有好多人咧，而家都係做緊好多努力啦，就係咁呢啲努力咧，就係想加埋一齊，我哋想將佢聚埋一齊咧，將佢變成一個框架，帶到我哋成個沿海嘅所有工作之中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啦。我哋會用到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啊。咁你可以睇到啦，我哋而家畫緊唔同嘅地理危險區啦。舊年秋天開會嘅時候咧，都講過我哋嘅沿海復興區啦。今日咧，我哋會更加注重咧呢個近期嘅適應區嘅。咁我哋都會評估下現有嘅一啲策略啦，同埋我哋用唔同嘅沿海環境嘅地方嘅策略啦，仲有國家主導嘅沿海全域嘅策略嘅。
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注重嘅主題啦。好啦，如果你未見過咧，我哋抗疫嘅呢個呢啲目標嘅話咧，呢度有一個摘要俾大家睇睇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一開始成個課題嘅成個主題嘅呢個介入嘅目標啦。就係2023年嘅冬天咧，我哋而家仲係做緊咧所有關於海岸線復原力嘅工作咧，所有6個目標都包含喺度噶啦。咁咧，各邊咧都有好多資源啦。我哋而家依然係為咗海岸線復原力嘅所有工作咧，同埋呢6個目標咧，都係我哋所有工作都係圍繞呢6個目標嚟做嘅。咁自從上次咧公眾聽證會之後咧，我哋係一直喺度完善緊呢啲方法啊。基本上咧都係基於大家反饋嘅，同埋我哋咧嘅沿海類型，上次開會都講過噶啦。我哋喺度努力咁搜集緊沿海地區策略嘅同埋反應嘅。除咗上個秋天開會咧，我哋做咗個公開嘅網民投票啦，有好多人參與啦。咁沿海嘅策略嘅初期咧，我哋都收到好多嘅反應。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會議入邊要深入討論嘅嘢嚟嘅。跟住咧，我哋今日咧就會開會，最後咧再多講幾句啦。但係我哋真係對於成個草案咧，完整草案咧，今年嘅春天遲啲會提供俾公眾審核同批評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整體嘅計劃啦。我哋喺左邊咧就係見到呢個海岸復原性嘅地區啦，就係主要由呢個自然資源啦、分水嶺同埋呢個海岸嘅危害嘅造成嘅。咁然後喺呢啲地區入邊咧，我哋咧就係有唔同嘅地理嘅特別嘅性質啦。就係有包括咧呢個短期嘅適應嘅地區，同埋呢一個嘅海岸嘅地質特性嘅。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咧係集中咧係上邊嗰兩個嘅分嶺啦。咁我哋去下一個投影片啦。咁我哋咧就係見到呢一個嘅時間表啦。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已經係過咗大概1年噶啦，係喺2023年秋天係開始。咁我哋咧而家係將我哋所有嘅資料咧就係整理我哋最後嘅草稿啦。頭先咧我哋嘅秘書長 Cooper 都提過啦，我哋嚟緊到2025年嘅春天咧，我哋就希望咧有呢個嘅草稿同埋最後嘅計劃係出面世嘅。咁第一個大嘅項目咧就係、如果你係10月嘅時候參加過我哋嘅公共會議嘅話咧，我哋咧就係會見到呢個係新嘅一個名稱啦。我哋呢個嘅短期嘅適應嘅地區啦。如果你係記得我哋之前嘅會議啦，喺呢個海岸復原性嘅地區咧，就係主要係有一啲嘅近期同埋長期嘅海岸嘅風險㗎。咁呢個短期嘅適應嘅地區咧，就主要集中喺2030年洪水個危機，而呢一啲嘅係有高嘅密度嘅人口啦，呢個基建設施啦，同埋呢個經濟嘅資源嘅。同埋房屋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再講多少少呢個嘅意思係點樣。我哋今日會講嘅咧就係主要係呢個嘅短期嘅適應嘅危嘅地區。咁就算啦，係呢啲嘅地區冇塗到顏色咧，唔係話呢一啲嘅地區係冇風險，只不過咧佢哋嗰個嘅密度啦，係可能冇咁
冇咁高。咁所以我哋咧而家集中咧，主要想講下一啲嘅高集中性嘅，所以咧請大家都記住，我哋咧係嚟緊有呢個辦公室嘅時間啦，係俾其他嘅朋友啦。我哋唔係啦，話係豁免，即係唔係話係排除咗，唔係喺我哋有圖顏色嘅地區嘅人士嘅，所有嘅人士都係歡迎嚟我哋嘅辦公室時間提供你哋嘅意見嘅。咁呢個嘅短期嘅適應嘅地區個主要目的咧，就係、我哋咧就係要去分辨啦，呢個成個海岸嘅地區咧，邊一度咧係有一個嘅集合咗呢個人口啦、房屋啦、基建同埋呢個經濟資源，而係暴露喺呢個短期嘅意思係到2030年嘅海岸危害嘅風險嘅。然後咧，我哋係希望呢啲嘅目的咧嘅短期嘅適應嘅地區咧，係可以幫助咧通知我哋嘅地區性嘅分呢個優先次序啦，俾我哋嘅公共同埋呢個私人嘅資源啦，同埋提出咧適當嘅干預。我哋亦都咧係最後一個嘅目的咧，就係可以咧係嚟幫助教育我哋嘅社區人士啦，同埋其他嘅持份者啦，關於呢個成個海岸嘅風險，同埋佢哋嗰個嘅脆弱性啦，係比較一啲大嘅地區或者係區域嘅。咁我哋頭先都提過啦，今日係即係最後一次嘅公眾會議啦。我哋有3個唔同嘅部門啦，包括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人口同埋房屋啦，第二個咧就係建築物嘅基建同埋服務啦，第三個係經濟方面嘅。我哋咧覺得咧係每一個嘅部門咧都應該係要評估同埋提出佢哋嗰個適應嘅風險嘅。咁你可能咧就係睇到，可能要睇熒光幕呢幾個圖片咧，就有啲地圖有啲困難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個會議之後咧，我哋會將呢一個嘅演說嘅稿件咧，係會擺喺我哋個網站上邊嘅。咁我哋亦都係有一啲嘅例子嘅地圖。因為呢個嘅時間嘅限制啦，今日，所以我哋唔會能夠咧每一個嘅部門逐個講嘅。咁我哋如果今日咧係唔夠時間講嘅地區嘅話咧，你都可以歡迎大家咧係去翻我哋嘅網站上邊咧，可以睇翻今日嘅演講稿件啦，同埋相關嘅資料㗎。咁我哋見到呢個係所有嘅海岸線。呢啲嘅近期嘅適應嘅地區啦，咁呢個咧都係有每一個嘅地區咧都係有一個組合性嘅分數啦。呢啲係一個比較性嘅分數。咁就係關於咧有一個嘅，你可以見到一個嘅地圖嘅關鍵啦。就係如果深色啲嘅咧，就係有一個高啲嘅組成分數；淺色啲就係低啲嘅組成分數。咁我哋咧逐個嘅部門講一講。第一個咧就係人口同埋房屋嘅組成嘅分數啦。咁我哋呢個嘅資料嘅輸入咧係有包括居住大樓嘅價值嘅風險啦。第二個咧就係關於呢個可負擔性房屋嘅風險啦。第三個咧就係總人口嘅風險。第四個咧就係呢個
環境公平人口嘅風險啦。咁呢啲所有嘅分析咧，都主要係嗰個集中係研究2030年比較近期嘅適應嘅措施。咁我哋而家係有一個例子咧，就係譬如喺一個部門啦，呢個人口同埋居住喺呢個短期嘅脆弱性，我哋睇到左邊啦，我哋就見到嗰個嘅集中性個分別。咁我哋咧就將佢，我哋見到會有一個好高嘅密度啦，就係好深，就係有85%或以上嘅。咁就係喺呢個沿岸嘅地方，咁係對比起右邊咧係比較冇咁高嘅。高我哋係要重申一次咧，我哋就唔係話係投射話咧，我哋唔係話預計咧係其他冇顏色嘅地方咧係冇呢個嘅風險。我係呢個係想重申嘅，但係咧我哋就係要將收窄咧最容易同埋最重要嘅脆弱嘅沿岸嘅地方，有呢個人口同埋房屋嘅集中嘅地方嘅。咁然後咧，我哋講第二個嘅部門咧，包括呢個係建築物嘅基建組合分數。咁我哋嘅資料輸入咧就包括呢個道路嘅風險啦，呢個交通運輸嘅資源嘅風險啦，然後公共事業嘅資產嘅風險啦，同埋最後咧就係呢個誒公共嘅基建嘅風險啦。咁譬如呢個公共事業，即係話你嘅水電煤嘅輸送啦。咁然後咧呢個公共嘅基建風險啦，譬如學校啊、圖書館啊、醫院或者係一啲學兒所呢啲咧，都係屬於係公眾基建嘅風險㗎。咁我哋咧就係根據呢一啲嘅因素咧，就係亮點咗唔同嘅密集嘅地區啦。咁由呢個最深色係最高嘅集中誒地方啦，就到淺色嘅低集中地方嘅。咁如果咧你睇到因為右手邊嘅地圖有一度係比較細啲，所以我哋係放大咗俾大家睇噶。咁呢個係北岸嘅最高風險最高密集嘅近期短期嘅脆弱嘅地方。咁然後最後嘅部分咧就係呢個經濟上邊。我哋咧睇到嘅左邊咧，我哋係有乜嘢嘅輸入嘅資料啦，係包括咧呢個商業同埋工業大廈嘅價值風險啦，然後工作嘅風險啦，同埋呢個嘅海港同埋工作嘅沿岸嘅風險地區啦，同埋呢個商業貨運誒火車嘅通道地區嘅。咁我哋就見到有一啲嘅喺Cape Coast 出邊嘅海島啦。我哋咧就係見到有一個放大嘅地圖，就係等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咧。對於呢個例子咧，就係經濟風險喺呢個短期嘅脆弱嘅地區啦，就見到有唔同嘅集中。
嘅地域。俾幾分鐘大家睇一睇。我哋咧都係確保咧每一個嘅部門咧都係獨立有體嘅，咁但係咧我哋都係有一啲嘅跨部門嘅短期嘅脆弱嘅地方。咁我哋咧而家呢個投影片啦，就係見到深色嘅咧就係有85%以上嘅脆弱性嘅。咁係可能咧係會有一個、兩個部門，甚至三個部門跨部門嘅風險嘅高密集嘅地區。如果係有如果係有橙色嘅咧，就係代表有兩個部門啦，係最深橙紅色嘅咧，就係有三個部門最高風險密集嘅地方。咁你見到喺左邊咧，就係喺呢個沿岸嘅地方，就係放大咗係喺右邊嘅地圖嘅。下一個投影片啦，你就係見到喺Cape Cod 嗰邊嘅。咁而家係講咗好多，我哋頭先咧都講過呢啲嘅投影片咧，我哋都會喺我哋嘅網頁上邊同大家分享噶。咁我哋都停一停啦，睇下有冇乜嘢問題啦，係關於呢個嘅短期嘅脆弱性嘅分析。咁我哋係俾少少時間啦。如果你朋友參與嘅朋友，你有問題嘅，可以喺我哋熒光幕底部 Q&A 問答嘅環節嗰度咧，可以寫一個問題嘅。有啲朋友咧將問題寫喺聊天室寫俾我嘅，咁麻煩咧大家可以將嗰個嘅問題咧寫喺 Q&A 喺呢個問答嗰個掣嗰度咧，咁可以等大家參與嘅朋友都睇到。咁Robert Clark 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 RTA 嘅物業係咪包括喺呢個交通方面啦？咁呢個咧就唔係明顯係包括嘅，不過咧道路就係包括喺呢個嘅基建方面嘅。咁我俾啲時間大家寫出你嘅問題。咁我哋而家可以做呢個嘅投票嘅回應啦。咁大家咧可以喺呢個聊天室嗰度啦，見到我哋有一個嘅Mentimeter 啦，就係嗱，我哋頭先咧，我哋有105位人士喺今日呢個會議度啦回應啦。咁有最大嘅代表人物咧，就係呢個本地地區嘅代表人選啦。咁 Deanna 啦，頭先同大家咧都係講咗呢個短期嘅風險。咁我哋咧都講咗我哋嘅目標，個目的咧點解係要講出呢一個嘅短期嘅脆弱性風險嘅分析咧？咁我哋就想問下大家咧，你覺得呢一啲嘅分析咧，點樣係可以幫助我哋咧呢個海岸恢復性係應用喺邊一方面係最有用嘅啦？咁你可以喺呢個聊天室入邊有個連結啦，係 Mentimeter 咧，就係投票講出你覺得呢啲嘅分析嘅數據咧係應用喺邊度咧係最好嘅啦。
咁第一個咧就係改善呢個了解啦，係點樣呢啲嘅短期嘅脆弱性咧，點樣影響我哋嘅海岸啦？第二咧就係分辨咧有啲乜嘢嘅社區咧係有一啲共同嘅風險嘅特色啦，去推廣咧呢個共同嘅學習啦同埋合作。第三個咧就係通知我哋嘅公共人士同埋呢個私營嘅資源同埋干預者咧係點樣排先後次序。咁最後咧就有一啲嘅其他嘅。咁我亦都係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即係回答一啲嘅 Q&A 嘅問答問題啦，亦都係睇緊呢個嘅今日個投票嘅。咁我亦都係回應翻一啲喺呢個問答Q&A 嗰度講嘅問題。咁我見到有幾條問題咧，Antonio 係發問嘅。咁你有冇咧係考慮過呢個誒我想強調之前應該講噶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係去啊我哋就係講呢個嘅海岸嘅一啲嘅策略。我哋係要分辨嗰個嘅需要咧，係點樣分辨呢個嘅海岸嘅環境入邊咧？我哋係應該咧係根據嗰一個嘅環境啦，係採取邊一個嘅採取邊一個嘅措施嘅邊一個嘅策略，因為咧呢啲策略咧就係會係根據喺邊一度唔同咧，就係會採取唔同嘅策略嘅。我哋咧都想同大家咧都係有呢一個嘅對話啦。咁究竟咧呢啲特別嘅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嘅對話嘅，同埋咧點樣喺呢個地區性上邊咧嘅合作性咯。咁喺啲乜嘢地區我哋係會有分享嘅風險，就需要用呢一啲嘅分析嘅數據。好，好啦，我覺得咧講緊。咁每個城市嘅準備同埋應對咁能力都呢各不個亦都相同嘅，係咁佢哋之間咧你所係點有頭先樣安排？講嘅嘢咧，都係誒可能呢咁佢係點有一個大樣聯繫嘅起身嘅咧？因素咁咧咯，同亦都氣候變化嘅係會時機係啦，連結去有關嘅。好似拉閒咁嘅社區咧，我哋而家係代表拉閒去發言嘅。咁比如話冇全職規劃師嘅人咧，就冇全職規劃師咧，或者係冇全職嘅工程師資源嚟推動呢啲事情嘅。雖然我哋嘅排名咧，不如咧一啲發展比較好嘅、比較發達嘅中心咁高啦，但係咧我哋嘅脆弱性咧，誒、但係我哋脆弱性係比較高嘅，因為咧唔單止係唔係話因為我哋冇呢啲資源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需要考慮嘅因素嚟嘅，因為佢確實係會影響成個社區嘅脆弱性啦。嗯，咁樣會影響到佢哋計劃能力啦。因為我哋咧係一個半島啊，咁喺評論中我都講到啦，可能會有一啲企業或者係房產咧，其實係唔會俾洪水淹沒嘅。咁咧，如果城市當中有一條主要嘅道路俾洪水淹沒嘅時候，所有人都會受到影響嘅。咁咧，嗰度嘅安全部門係冇辦法應對咁嘅事嘅。我哋要睇到咧，呢個洪水區喺邊度啦，邊啲財產會受到影響啦。咁佢唔係話咧，一直都可以睇得出嚟嘅。
咁我哋知道咧，你哋面臨好大挑戰，我完全理解嘅。但係咧，我淨係想補充呢一點，等你哋思考一下啦。好，當然啦，多謝晒，我哋好感謝你嘅反饋啊！同埋我想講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分享咗呢個領域嘅目標咧，我哋好感激嘅。我哋都有講過咧，其中一個目標咧就係、提供信息㗎啦，優先級嘅。咁我認為咧已經係達到咗你嘅重點啦。同埋有一啲因素咧就考慮到，但係喺分析中咧有一啲因素係未考慮到嘅。咁但係呢個係唔係話唯一嘅因素嚟嘅，係咪？因為有好多數據點啦，同埋本地資源咧都係重要因素嚟嘅。所以多謝晒你嘅反饋啦。我而家咧大概花1分鐘時間咧，提出請大家提出其他方法啦。用呢個分析咧嚟提出關於呢個近期風險理解方法草案嘅其他反饋嘅，我哋會盡力回答大家提出嘅問題。誒Jim 啊，請問你可唔可以講一講關於住宅結構價值嘅問題呢？或者咧就係可以俾大家提下問題啦，確保大家都可以理解一致嘅。呢個係俾 Ellie 嘅。呢個問題咧就係住房中嘅人嘅脆弱性嘅評估分數有幾咁敏感啦。因為咧呢個其中一位人員咧同 Elizabeth 咧傾過咗啦。我想知道咧即係問題咧就係呢個風險價值嘅敏感程度啊，佢係咪更加偏向於富裕嘅地區咧？問題係呢一個答案咧，其實我哋已經採取咗措施嚟避免呢種偏差㗎啦。呢個指標估計咗咧成個結構價值咧受到影響嘅百分比嘅。咁咧，我哋喺麻省氣候變化評估中所使用嘅一種程序、一種措施啦，防範呢一種特定因素嘅。咁咧，呢個就唔係結構損失嘅百分比，而係美元嘅呢個價值嚟嘅。仲有咧，我會繼續講啦，回答John Body 卡關於評分系統嘅問題嘅，同埋咧有可能冇法到反映到社區嘅優先事項啦。即管咧從全州嘅角度嚟講咧，佢可能好有用，我覺得係完全正確嘅。咁好似我之前講到嘅啦，所有呢啲工作咧同埋分析唔係話要取代地方嘅努力啊。呢啲應該係你哋嘅優先事項啦，係咪？就唔係話你哋中意嗰啲啊，因為咧已經係累積咗好多問題啦。我哋希望社區咧可以繼續咧喺地方嘅層面規劃自己嘅脆弱性嘅問題。咁大部分情況下咧，佢哋使用嘅數據更加好、更細緻嘅。我哋冇辦法用佢哋呢啲數據嚟做分析啊，因為我哋係需要更加完整、全面嘅後期數據嘅，唔係話僅僅針對一兩個社區啦。因為咧呢個係需要大家一齊繼續努力嘅。咁你哋喺問題中都提到啦，真正嘅目的咧係為國家提供信息嘅。咁呢種數據咧點樣分佈喺成個海岸線呢？可以幫助我哋了解喺邊啲地方可能需要優先行動，並且確定資源嘅優先級嘅。咁咧我覺得你喺提問中都講過啦，我答案應該係兩者都要兼顧嘅。好多謝大家對於呢次分析嘅反饋啦，同埋點樣利用呢啲信息咧提出咗意見嘅。咁我哋都睇到有好多關於咧區域合作嘅方法，利用基於資源嘅解決方法咧嚟應對呢啲威脅等等嘅。咁我會將呢個問題咧俾大家討論啦。咁請大家隨時回覆。但係我哋而家咧轉個方向咧，講一講國家層面嘅工具同埋行動啦，同埋沿海嘅角度咧睇待呢個問題意味着係乜嘢嘅，同埋點樣提升沿海地區嘅復原力嘅。好啦，咁我哋舊年嘅秋天咧已經談到咗呢個問題啦，亦都通過在線嘅公眾調查進行咗討論。咁嗰陣時咧，大家都對一啲關於更加高級嘅主題啦，俾到我哋非常好嘅反饋啦。認為國家啦喺呢方面可以發揮作用嘅。
咁咧，我哋今日想同你哋一齊咧更加深入討論呢個問題嘅。請睇一睇下一張幻燈片啦。我哋所做嘅呢件事咧，就係仔細咁研究咗我哋上次開會同埋我哋進行調查當中獲得嘅所有反饋啦，同埋咧試下揾出啲常見嘅一啲主題啦。我哋成日都睇到同樣嘅諗法反覆咁出現，並且獲得好多支持嘅。咁我哋將佢哋分為四大類嘅策略啦。咁呢張幻燈片上面睇到就係呢四種策略啦。咁喺下邊咧呢啲子彈點咧，全部都係我哋選出嚟嘅反饋中嘅一啲實際嘅主題。咁第一個策略咧就係降低沿海災害對新建同埋現有建築同埋基礎設施嘅風險嘅。第二係要求國家投資具有彈性啦，並優先考慮影響最大嘅行動嘅。第三就係投資於保護、恢復同埋提升我哋嘅國家文化資源，並且係支持公平咁進入海岸方面咧。最後咧第四項咧就係投資同埋支持地方同埋區域努力提高抗災能力嘅。咁再講多次啦，呢個四個問題咧，都係我哋嚟根據列島嘅情況嚟定義嘅術語嚟嘅。咁咧，我哋會使用咧每個術語下邊列出個子彈點咧，嚟幫助你哋根據你哋反饋當中發現嘅共同主題嚟構建出嚟嘅。首先咧，如果你睇下下一張幻燈片啦，咁我哋想聽下你哋對四種總體策略嘅諗法啦。咁如果我哋討論咗呢個問題之後咧，就可以更加深入咁討論一啲更具體嘅行動啦。咁樣就可以真正咁實施佢哋嘅。首先咧，我哋都好想聽到大家嘅意見啊，評估佢哋嘅重要性啦。咁啊，我會俾下伊麗莎白等佢同大家解釋點樣做到呢一點嘅。好，咁所以咧，而家呢四類嘅策略咧排名係靠前嘅。咁我哋希望得到你哋嘅評分反饋啦，咁樣我哋都有機會啦，可以為等大家可以建議到其他符合呢啲要求嘅策略同埋行動嘅。我哋邀請你哋加入更多嘅內容啦，但係我想聽下你哋嘅諗法啊。喺呢四個選項當中咧，邊一個最適合你哋咧？我睇到有好多人已經喺度投緊票啦。咁我睇到咧好多呢啲都係優先事項嚟嘅，但係咧你哋可以幫助我哋指出咧最有影響力嘅一項啊。等我哋知道咧真正應該傾向於邊一方面，或者係需要進一步開發邊啲方面嘅問題嘅。好嘅，我哋俾大家1分鐘時間嚟回答，然後我哋會逐漸每個類別咧都會講一講嘅。好，我睇到越嚟越多嘅回覆啦，再等1分鐘啦，我會將呢個 Mentimeter 嘅鏈接再放到聊天框入邊啦。萬一有人會用到佢嘅話咧，就方便啲。咁再講多次啦，咁所有呢啲要點咧都係好重要㗎。咁至少從目前為止嘅回覆嚟睇咧，最後一點咧都係投資，都係關於投資同埋支持地方同埋區域嘅一啲工作嘅。呢個好似非常之關鍵啊！哦，我啱想咧，啱同伊麗莎白講到呢一點咧，而家仲有啲機會咧，就係有一啲諗法咧喺幻燈片當中咧冇體現到嘅，或者咧我哋可以即係喺呢度睇唔到啊，但係咧你認為咧比較重要嘅策略，大家都可以提出嚟嘅，我哋會俾大家一個機會啦，喺1分鐘之內提供你嘅意見，並且提供你嘅反饋。好，再嚟十秒鐘左右，我哋就繼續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再分別咁具體嚟講一講頭先講到嘅四大類別啦，同埋根據大家嘅反饋啦，我哋睇下邊啲行動咧可以用嚟提升呢啲領域嘅
誒復原能力嘅。咁咧誒，如果咁我哋咧，同樣咧，每一個領域都會做同樣嘅事情啦。大家會話俾我哋知邊啲內容咧係最重要嘅，然後咧，我哋仲有機會咧可以聽到你哋嘅建議啦，話俾我哋知最需要關注邊啲方面嘅。咁其中一啲術語咧對大家嚟講可能係比較新穎嘅，我會簡單咁介紹一下啦。咁我講到咧呢個住宅物業銷售同埋租賃當中嘅紅險嘅時候咧。披露要求咧，我哋指嘅係租房或者出售房產嘅時候咧，需要簽署嘅強制性披露文件嘅。所以如果你想到咧，好似類似延泄露嘅事件咧，就好似類似噶啦。咁主要涉及嘅就係咧洪水風險啦、洪水損害啦、索賠同埋洪水歷史等等嘅。咁我哋講自願購房計劃嗰陣時咧，我哋講嘅係一個計劃啦。如果你願意嘅話咧，可以將你嘅房咧賣俾國家，而唔係咧喺私人嘅市場上邊。去售賣嘅，咁樣國家咧就可以購買並且投入使用，永久性咁保護佢嘅。咁咧其中一啲可能啦，可能比較明顯啦，比如國家撥款啦同埋貸款咧，係用於增強呢個復原力嘅改造嘅。咁我哋俾出啲例子咧，比如話一個貸款啦，俾地方委員會提供培訓嘅。咁你哋嘅規劃分區委員會啦、保護委員會等等機構啦，同埋接受過一啲郵政一啲危害方面嘅培訓嘅，好似更新州建築嘅規範啦，同埋新開發咧，同埋建築設施同埋易受災害地區嘅抗災性嘅限制等等啦。好，大家仲喺度回覆緊，我會俾大家1分鐘左右嘅時間嘅。好啦，因為時間關係啦，而家我哋就繼續講下一個類別啦，就係要求咧國家投資具有彈性並且優先考慮影響最大嘅行動嘅。咁咧，依家嗱，我哋標記一下啦，因為有一啲地方係需要解釋嘅。咁咧，我認為其中嘅大部分可能咁樣比較明顯嘅，比如話有啲選項啦，好似國家投資標準投資同埋住房標準啦，特別是係經濟適用房同埋易受洪水影響嘅地區啦。好似國家咧對於新基礎設施項目投資嘅復原性嘅標準，同埋咧利用海上嘅沙質沉積物來源嘅政策。咁樣可以等我哋更好咁喺戰略嘅地點咧，地區級嘅防洪嘅戰略地點地區咧去佈置防洪措施嘅，同埋確定咧疏散需要嘅公共交通線路同埋車站、公路、鐵路，優先考慮資源用於呢啲關鍵疏散路線嘅改造嘅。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啦，而家仲有機會咧，俾大家提出自己嘅諗法啦。呢啲諗法咧喺我哋呢度冇體現到，但係你哋覺得咧就係有必要嘅。咁無論係總體戰略啦，或者係排名中嘅行動啦，或者係其他嘅諗法咧，只要你有諗法嘅話咧，就將佢記錄落嚟啦。1分鐘之後咧，可以有機會同我哋去對話嘅。好，我哋再繼續等20秒左右時間咧，就要再次下邊嘅內容啦。好。
咁我哋仲有兩件事咧，想同大家一齊討論咯。咁啊，Diana 所講咧，我哋會開放呢個平台咧，等大家可以繼續提供其他建議同埋其他行動方案嘅。而家咧，我再具體講講咧，關於呢個投資保護、恢復同埋提升自然文化資源，並且支持公平咁同埋咁作海岸線嘅工作嘅。咁咧在此咧，我認為大部分嘅內容咧都好明顯啦，比如話啲詞咧，有啲詞可能對大家嚟講咧，大家唔熟悉嘅，所以咧，我哋講話識別沼澤嘅遷徙區嗰陣時咧，我哋講嘅就係嗰啲沼澤係需要自然嘅遷移咧，先可以喺海平面上邊生存嘅，所以咧可以識別出呢啲沼澤嘅遷徙區啊，可以了解我哋沼澤咧遷移到咩地方啦，咁樣我哋就可以確保佢嘅生存啦。咁更新成個沿海資源嘅數據。咁好多人咧，可能已經熟悉到我哋而家嘅一啲數據集啦，比如話濕地數據集呢啲啦，可以描述唔同嘅呢啲沿海資源嘅，同埋咧一啲數據嘅沿海嘅海岸線嘅資源咧模糊或者係自然狀態啦。所有呢啲數據都有助於更新你哋嘅呢啲反饋咧都有都有助於我哋更新嘅。咁咧。誒有一啲項目咧可能會遇到一啲挑戰啊，因為咧就好新，未嘗試過嘅。咁咧我哋今日討論呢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公共土地使用權嘅要求啦，可以確保我哋可以嗰啲居民咧享有海岸線嘅便利嘅。最後咧，試點項目咧係旨在解決文化資源嘅脆弱性問題嘅。咁我哋講嘅文化資源嘅時候咧係好廣泛嘅，唔同嘅人嚟講咧，可能係意味唔同嘅嘢啦。咁其中佢哋可能包括咧地點或者事物啦，具有歷史意義嘅地方或者事物啦，或者係歷史燈塔或者類似嘅一啲好脆弱需要規劃嘅嘢嘅，需要長期保護嘅。我俾多30秒鐘大家啦，咁如果想表達你意見嘅朋友，可以喺Mentimeter 嗰度咧揀你嘅選擇。咁我哋亦都繼續望一望呢個問答按鈕嗰度咧，有其他朋友發表嘅問題。第四個嘅別類咧就係投資同埋支援啦，本地同埋地區性嘅努力咧，去增加呢個海岸復原性嘅。咁究竟咧係邊一啲係最有影響嘅方法去增加呢個嘅海岸復原性咧？第一個咧就係提供一啲嘅鼓勵啦，同埋呢個撥款啦，就係俾多啲嘅地區性嘅規模同埋區域性嘅規模嘅項目同埋合作啦，幫助咧係本地市嘅試驗嘅開發嘅方法啦，係去撥款嘅技巧係俾呢個本地同埋呢個地域嘅水平啦，提供更多或者更好嘅資訊，係俾現有或者將來嘅呢個海岸嘅危機，提供更多或者更好嘅資訊俾現有嘅海岸資源嘅地區或者係海岸線嘅情況。另外咧就係更多嘅撥款嘅機會咧，係進行執行啦，或者係建設嘅。最後一個咧就係呢個一個團體嘅簡化性啦，係容許咧更高嘅海岸復原性嘅計劃咧，係有更高嘅優先性嘅。咁我哋俾多幾分鐘大家發表你嘅意見。意見。 Mentimeter 嗰度咧，有其他朋友發表嘅問題。咁我哋繼續望一望呢個問答按鈕嗰度咧，有其他朋友發表嘅問題。第四個嘅別類咧，就係提供一啲嘅鼓勵啦，同埋
我哋咧見到呢個四個廣闊嘅類別啦。咁我哋呢個州嘅水平啦，同埋呢個本地水平咧，點樣係應用咧呢一啲嘅誒策略嘅？咁你而家咧有呢個Mentimeter 度有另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冇其他嘅行動咧係需要即係作嘅唔同嘅優先性啦，去提高呢個海岸線整個海岸線嘅策略啦。咁我哋好多時咧係喺咁多個類別入邊咧，我哋都係忽略咗咧呢個資源嘅類別啦，係喺我哋嘅，因為咧我哋喺呢個自然資源方面咧係比較困難去收集呢個數據嘅。咁我哋咧亦都係嚟緊都係計劃啦，係會包含喺呢個嘅自然資源，例如尤其是咧係呢個鹽嘅沼澤啦。咁呢個咧未必係有一個嘅方法啦，不過咧我哋係需要咧展示一啲嘅資訊，係關於咧呢個自然資源嗰個嘅脆弱性。咁我哋嚟緊都要諗下點樣可以解決啦呢個嘅數據嘅縫隙啦，就係唔能夠提供更多關於自然資源嘅數據嘅。咁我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呢個我哋需要係再研究一下點樣改善呢一個數據缺乏嘅自然資源嘅問題㗎。咁有啲嘅朋友表示咧，即係喺呢個州政府嘅層面度咧，一啲嘅更多嘅協調啦，咁同埋呢個鹽沼澤嘅保育啦，提供呢個財務資源啦，咁一啲嘅另類性嘅收入啦，去支援咧呢一個嘅財務嘅支出。嗱，因為我哋而家暫時都唔夠時間咧，係逐個朋友嘅意見咧，係俾大家聽嘅。但係我哋咧係呢一啲嘅大家嘅意見，我哋會係收集埋咧，係放喺我哋嚟緊嗰個嘅草擬嘅最終嘅草稿嘅計劃入邊嘅。咁我哋咧都係睇下第二啲嘅州咧嗰個嘅例子或者係做法咧，都係好多謝你哋嘅意見嘅。咁譬如咧提供一啲可以到達嘅溝通資訊啦。我哋都見到有好幾個嘅意見，我哋咧都係好有興趣啦，係尤其是對於本地政府嚟講啦，你會唔會係可以有一啲嘅喺呢個州份嚟講，我哋有啲乜嘢嘅？如果你係能夠提出一啲特定嘅建議，就會對於我哋呢個草擬嚟講咧係好有幫助㗎。
同埋咧嚟到我哋有一啲嘅行動啦，或者你係有一啲嘅建議啦，你可以啦，可以將你嘅建議喺我哋呢個草稿或者咁有一啲意見咧，就係對於一啲外圍嘅代表啦嘅團體啦。咁即係有啲咩嘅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嘅資源咧係做到更多更好嘅？有幾個嘅意見啦，就係支援啦，呢個係修正啦、退休啦，就唔係淨係呢個財政支援嘅，亦都係有啲附屬嘅法例同埋監管嘅。咁有一啲嘅撥款咧，係可以超越我哋嘅公立嘅資源所能夠做到更多嘅。John 就有一個問題啦，我哋就將今日咧嘅會議啦，我哋就係會係總括呢啲嘅公眾人士嘅回應，然後就會係去提煉我哋最終個草稿計劃啦，同埋將大家嘅意見咧係總結喺我哋嘅最終嘅草稿計劃入邊嘅。另外一個嘅問題或者建議咧，就係呢個嘅州政府嘅撥款同埋點樣係去解決呢一個嘅洪水水浸嘅問題㗎。咁我哋主要而家咧係講呢個海岸線海岸復原啦，我哋暫時咧就未係包含呢個洪水嗰個問題住嘅，我哋而家係未有一個嘅綜合嘅數據能夠係涵蓋到呢一個嘅洪水方面嘅問題。我哋而家呢個嘅做呢個嘅洪水嘅模型啦，我哋如果能夠將呢啲嘅數據放埋一齊，同埋綜合埋其他嘅模型一齊嘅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我就唔能夠係即係排除嗰個重要性，因為咧，尤其是喺呢個嘅海岸嘅地方啦。因為就算唔係啱啱係貼住沿岸嘅地區咧，都係能夠受到呢個海岸嘅洪水嘅影響嘅。所以我哋而家我哋去諗咧呢個嘅誒一個組合性嘅洪水嘅危險嘅時候咧，我哋會係喺將來嘅計劃嗰度咧係會繼續。我哋暫時喺呢一個嘅階段就未包含入去，因為我哋未有嗰個嘅模型喺度嘅。咁John 咧喺 Q&A 問答嗰度咧，我哋亦都係同所有嘅持份者啦，包括呢個
保險嘅公司啦，我哋嚟緊咧都係有好多嘅挑戰，其中一個最大嘅挑戰啦，我哋喺呢個沿岸嘅背景嚟講啦，我哋而家唔係講緊一個標準性嘅誒呢個物業嘅保險，就唔係呢個。唔係話講呢個細嘅私人嘅保險水浸保險嘅，咁我哋想講啦，就係呢個教育性方面啦，我哋非常之有興趣嘅咧，就係同埋一個嘅倡議咧，我哋就係呢個有全個州份嚟講咧。咁其實全州嚟講咧，只係得2%或者3嘅物業咧係符合資格咧，係參與呢個國家性嘅洪水保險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呢啲物業就未必係合乎私人保險嗰個標準嘅。我哋有86條嘅意見啦，就係首先好多謝大家提出嚟嘅意見啦，係可以咧更加精煉我哋嘅誒之後嘅。咁呢個之前提過啦，咁我今朝講啦，我哋今朝嘅會議咧會係喺我哋嘅海岸復原性嘅倡議嘅網頁嗰度啦，喺熒光幕上邊咧係有一個嘅落地網頁，你可以喺聊天室嗰度啦。Cooper 秘書長咧就係將呢一個嘅網頁啦係刊登出嚟嘅。咁嚟緊咧，我哋亦都有辦公室嘅時間啦。我哋有係有朝頭早嘅選擇，亦都有下晝嘅選擇啦。嚟我哋嘅。咁同埋我哋今日嘅會議咧，係有7個語言嘅翻譯版本嘅錄音咧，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站入邊咧係揾得到嘅。我哋頭先亦都提過啦，每一個嘅部門嗰個例子咧，就今日未能夠有時間講啦，但係你可以啦，係各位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站上邊啦睇到相關嘅資料㗎。咁我哋希望今個星期尾或者係盡快啦，可以將所有嘅資料同大家係分享嘅。咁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如果你哋需要一啲時間啦，係去吸收呢啲嘅資料，或者有問題或者有意見嘅話咧，我哋嚟緊有2日嘅朝頭早嘅選擇啦，同埋2日下晝嘅辦公室時間嘅選擇嘅。咁然後我哋嚟緊咧就係會將一個完整嘅草案嘅計劃啦，就係俾公眾人士檢視同埋係意見發表意見啦，就係嚟緊嘅春天嘅。咁我好多謝大家用時間啦係去參加我哋嘅。如果咧你係有問題嘅啦，我亦都會係將我自己嘅電郵地址喺個聊天室嗰度刊登出嚟嘅。咁我哋嚟緊嗰個時間表嚟緊啦，我哋
我而家就係未有一個正確嘅日子咧，我哋嘅完整嘅草稿計劃啦，幾時會係發放出嚟嘅？但係我哋如果一旦係發放咗我哋嘅草稿嘅話咧，我哋就會係歡迎大家咧係提出呢個嘅公眾嘅意見啦，或者提出問題嘅。我哋到我哋希望咧，最終我哋嘅計劃咧就係到今年年尾到咧就會完成嘅。咁今日咧就差唔多。我哋都如果係朋友有其他嘅問題嘅位啦，都好歡迎你哋可以發問嘅。咁啊係可以早咗少少完結嘅。好多謝大家今朝嘅時間啦，好多謝你哋嘅時間。我哋知道大家都好繁忙嘅，咁好多謝祝你哋大家有愉快嘅一日。